咁啊問問 Doctor Who， 今日咧我哋就問問 Doctor 葉佩佩醫生，我哋嘅眼科專科醫生。電話入邊咧有一位 Desmond 你好，係你好，係啦，咁啊你同阿葉醫生打聲招呼先。葉醫生你好啊，係即係你可以將你嘅問題同阿葉醫生講啦。我媽咧之前咧睇醫生，咁本身有糖尿病嘅，咁就睇完醫生之後佢近排其實本身視力有啲唔好，咁就佢話醫生睇完話糖尿上眼，咁就要打針先解決到。咁唔知要打幾多針，或者係點樣嘅情況？可唔可以問一問醫生？好，唔該晒 Desmond。咁其實呢一個問題咧都相當常見嘅，因為咧糖尿眼啦，我哋話糖尿上眼咧需要打針嘅情況咧，可以係兩個原因嘅。咁最主要嘅原因咧就係糖尿性黃斑水腫啦。咁另外咧都有少部分嘅有啲病人咧都可能因為嚴重嘅糖尿上眼咧需要打針嘅。咁我哋首先咧就講最常見嘅原因啦，就係講緊糖尿性黃斑水腫啦，咁糖尿性黃斑水腫咧，其實我哋都有分到細緻啲，究竟佢係咪直接影響咗中央嘅黃斑點啦？咁我哋講緊呢個叫 Central Involving DME。咁如果係呢一種嘅糖尿性黃斑水腫咧，最直接亦都係一線嘅治療咧，都係打針嘅。咁我哋講緊打針咧，其實可以講緊係打入隻眼裏面啦。咁可以嘅藥物咧，就包括第一樣咧，就係常用嘅，我哋就係叫做血管內皮生長因子抑制劑，或者平時叫做玻璃體液。咁呢一種嘅藥物咧，就係我哋嘅一線治療。咁而另外咧，就係有啲新式啲嘅藥啦，而家開始有一啲叫做雙抗治療，都係咧直接打入去個眼裏面玻璃體裏面咧，去發揮減糖尿水腫嘅情況。咁另外第三類嘅藥物咧，就係一啲我哋叫做類固醇啦。咁而家咧呢一種嘅藥物就會少用啲啦。咁但係咧呢三種嘅眼內注射咧，都係有效去處理糖尿性黃斑水腫嘅。咁而你話如果媽媽個情況咧，究竟要打幾多針先至 OK 咧？其實咧當然要睇咗個病人啦。咁亦都要知道咧，究竟佢嗰個糖尿上眼，講緊糖尿性黃斑水腫咧個嚴重程度啦，對藥物嘅反應啦，咁同埋咧當然就要睇埋佢身體糖尿嘅控制啦，其他嘅血管病啦等等等等。咁所以咧就未必話直接答到 Desmond 你話一定係打幾多針。咁但係咧我哋係有一個治療嘅方案嘅意思咧，就係我哋打呢啲玻璃體液咧，其實我哋講緊第一樣嘢就係有一個起始嘅治療，即係話咧，究竟一開始其實要打幾多針先至開始起到個效用。嗱，咁呢一個起始治療咧，我哋都大概都知道係點嘅。咁傳統嚟講咧，打血管內皮生長因子抑制劑咧，可能喺頭半年我哋要打5針啦。咁但係咧，而家咧有一啲嘅新嘅藥物，頭先我講啦。譬如雙抗治療咁樣啦，咁佢咧其實可以咧喺每一個月打咗1針之後咧，連續4針之後咧，就可以因應病人嘅情況，去將治療嘅針藥時間慢慢拉長嘅。咁可能咧係2個月先1針啦，3個月先1針啦，最長咧係可以去到16個禮拜，甚至乎咧已經有一啲研究話俾我聽咧，可能有一啲小部分嘅病人可以去到20個禮拜先1針都可以嘅。咁所以咧呢一個咧就係初頭起始階段個病人需要接受治療嗰個積極性。咁之後咧我哋就開始去到第二個階段，點樣令到個糖尿性黃斑水腫咧喺保持到一個穩定嘅狀態，去到病人可以攞到最佳視力嘅效果。咁呢個保持嘅階段咧，亦都要睇翻病人通常個水腫咧控制到咩範圍，或者有冇翻發嘅情況。咁通常咧喺呢一啲保持嘅階段咧，可能1年咧先至係需要3至4針啊咁樣。咁所以最後答翻 Desmond 咧就係最終媽媽最嬲尾要打幾多針咧，就係一個個人嘅情況嚟嘅。咁就要睇翻本身媽媽嗰個接受治療嗰個效果啦，係咪理想啦？同埋咧要一路係咁因應媽媽個情況咧去做一啲嘅
調配啊，或者係一齊教啊咁樣嘅。想問如果係咁嘅話，會唔會可以斷尾㗎？到最嘅話，嗱呢個問題咧真係睇得即係問得好。嗱其實咧糖尿咧係一個慢性嘅疾病嚟㗎。咁其實影響眼睛咧同糖尿影響心啊、影響腎啊一樣㗎，都係一個併發症，都係一個慢性嘅問題。咁所以咧，其實我哋好難講話糖尿上眼呢件事，或者糖尿性黃斑水腫呢件事咧，係達至到斷尾嘅效果嘅。咁但係咧，病人就千祈唔好灰心喎。原因咧就係因為我哋有好多研究話到俾我哋聽咧，只要你積極去處理咧，其實糖尿性黃斑水腫咧係一個可以處理嘅問題嚟嘅。最緊要有得醫，係嘛？係啦，咁所以咧就係病人要知道我哋而家同緊呢一個糖尿病作戰緊嘅，咁所以咧一定要積極啦，同埋咧要持之以恆嘅。咁咩意思咧？就係我哋知道糖尿緊唔緊要？糖尿緊要喎，因為佢係一個喺全世界嚟講咧，都係一個 leading cause of crime， 即係第4位會有機會致盲嘅病。但係佢係咪冇得逆轉咧？唔係嘅喎，只要我哋能夠好好去處理糖尿性黃斑水腫咧，係可以逆轉到視力喪失或者致盲嘅機會嘅。咁所以咧就好講話係咪要處理啦？我自己覺得咧就係知道啲病係可以及時處理咧，係可以保視力，甚至乎而家嘅醫學咧係可以令到一啲視力喪失嘅病人咧係有所升幅嘅。咁所以咧，糖尿性黃斑水腫呢個病要俾心機處理，同埋咧有家人嘅支持咧都非常之重要。好似 Desmond 咁樣咧，你幫你媽媽了解個情況咧係非常之重要嘅，因為家人嘅支持去戰勝一個慢性病咧係好緊要嘅。打針之後有冇需要去即係注意下？哦，係啊。明白。嗱咁咧，其實咧打針咧，雖然呢個打，我哋講緊打邊度咧，其實如果喺個眼睛嚟講咧，我哋注射呢啲藥咧係喺眼白嗰度咧，直接注射入去眼裡面嘅，係啦。咁我哋咧平時打針咧眼白啦，咁嗰啲藥物咧直接注射入咗去玻璃體裡面咧，咁呢啲藥物咧慢慢滲落去個黃斑區嗰度咧，就發揮到個功效嘅。咁其實咧打呢一下動作雖然係一個手術啦，但係其實講緊幾多秒嘅啫。咁病人咧有啲乜嘢要注意咧？其實係首先啦，喺未打針之前咧，盡力去控制好自己嘅糖尿啦、血壓啦、三高啦，呢啲都係緊要嘅，因為我哋想減少打針，因為呢一個手術嘅併發症啦。咁打手術之前咧，我哋一定要保持個眼睛乾淨啦，我哋唔希望有感染嘅情況啦。咁所以呢一個咧，我哋媽媽可以做得到，就係術前術後都盡量減低眼睛感染嘅可能性，即係唔好亂咁用水喉水洗眼啊呢啲咁嘅情況啦。咁打完針之後咧，我哋就要教媽媽點樣去留意自己眼嘅情況。譬如我哋講嘅咧，就係驚有細菌感染啦，或者病人咧會唔會因為嗰隻藥物有一啲嘅特別嘅反應，可能會有一啲異議症啦。咁其實簡單啲嚟講咧，就係如果病人又有紅腫、痛、夢多咗咧，就要盡快翻去揾醫生啦。咁同埋咧就留意住有冇突然間閃光飛蚊，因為呢啲係入眼嘅手術咧，我哋擔心即係視網膜有冇啲咩變化咁樣。咁同埋咧最緊要就係之後要定期翻去做翻個視力啦，同埋咧我哋叫做光纖轉近掃描，去睇住個黃斑區嘅水腫情況，去幫媽媽做翻個設計，究竟之後要點樣打針法，隔幾耐再打咁樣。咁所以咧繼續控制材料緊要啦，留意眼睛狀況緊要啦，跟住醫生嘅指示去處理咧都係緊要嘅。仲有咩問題啊？仲有都想問一問，如果除咗打針之外，仲有做其他嘅方法？其實Desmond問得好。頭先正我一開始講咧，糖尿性黃斑水腫咧，其實我哋講緊分開兩部分嘅，有一啲直接影響我哋講緊黃斑咗，即係呢個眼睛啦，啲光入到去
視網膜最中央嘅位置咧，呢個叫黃斑區啦。喺黃斑區裏面咧，正中呢一點咧，我哋黃斑嘅位置咧，就我哋講 central immediate， 所以最緊要影響黃斑中央個中心位置咧，就要我哋靠打針去處理呢個所謂嘅問題。咁但係如果佢係喺黃斑區其他嘅地方發生一啲嘅水腫，又或者佢係其實仲有啲牽引性嘅問題，係令到個黃斑水腫嘅話咧，咁所以就會有其他嘅治療方案啦。譬如傳統嚟講咧，醫一啲唔係即係直接中央黃斑區嘅地方咧，我哋可以考慮用激光啦。咁另外咧就係如果真係有一啲牽引性嘅黃斑水腫，譬如佢有人拉扯住黃斑區咧，咁我哋要進行手術啦。咁另外咧，就算真係注射喺眼裏面嘅藥咧，除咗頭先我哋講嘅血管內皮生長因子製劑或者雙抗治療之外咧，咁仲有一啲類固醇嘅藥啦。咁所以咧，除咗平時我哋講緊嘅打針之外咧，都有其他嘅醫療嘅方法，不過就要視乎翻媽媽合性黃斑水腫嘅種類啦，係邊一啲種類啦，個位置適唔適合用呢啲方法去處理啦。咁同埋咧就係會唔會佢基本上打針嘅時候有其他情況發生，未必再打嘅，我哋再其他嘅方案俾病人啦。咁我都清楚咗。好啊，咁啊好乖仔啊 Desmond 啊，希望咧媽媽即係聽媽媽咧就係即係好快脆咧就好。喂，頭先你請到醫生講啊，即係佢呢個打呢個針咧，其實佢同個病都要控制，但係適應喎。即係咁樣兩件事都係相係嘛？係啊，因為咧其實糖尿啦，我哋講緊，如果個病人佢嘅血糖咧成日喺一個高企嘅位置，咁就係點解會有併發症發生啦。咁而本身糖尿眼呢一個情況咧，最主要嘅原因都係因為血糖高企，破壞咗我哋視網膜一啲嘅微血管，特別呢啲血管出面包住佢呢啲血管嘅周細胞，令到佢哋失去咗功能，令到個血管咧裡面就偏塞，咁令到咧血管塞咗之後就缺氧發炎。外面個血管外面冇咗一個好好嘅retinal barrier， 即係冇咗一個嘅防漏嘅情況咧，咁啊令到容易滲漏啦，咁令都係引致我哋點解喺個視網膜或者特別係黃斑區有呢一個滲漏或者發炎嘅情況。咁所以我哋一直嘅治療方向咧，都係而家去處理糖尿性黃斑水腫咧，就係抗血管內皮生長因子，係因為呢啲係一啲發炎因子。咁仲更加緊要嘅咧，就係其實知道糖尿咧，唔係淨係一個我哋叫 multi pathway， 佢好多方向去令到個視網膜差嘅。咁有啲發炎因子，譬如點解我哋有雙抗治療咧？就係因為佢不但只可以抗血管內皮生長因子，佢仲可以抗到血管生成素，去令到咧呢一個發炎嘅狀況咧得以改善嘅。咁所以咧就係糖尿咧，佢係多方面影響眼睛啦，尤其是發炎嘅情況。咁所以咧，如果我哋而家嘅藥物咧，就變咗多方面去處理呢個糖尿性黃斑水腫啦。齊咯喎，問咗你滿意啦嘛 ，Desmond。非常清楚，醫生解釋得。好啊，咁啊希望幫到你咯喎嚇，希望媽媽可以早日咧，即係唔使打針啦嚇。好，唔該晒 Desmond。好，唔該晒醫生，唔該晒。好，拜拜。好啊，咁啊好多謝嚇你葉醫生咧，就係專登走上嚟健康蛋咧，就係即係同我哋嘅聽眾咧，即係真係可以正式互動交流啦。咁唔該晒你啦。覺得呢條片有用嘅，有啲咩問題想喺度咧，不妨留言喺條片度，我哋請葉醫生咧可以即係如果啲問題簡單麻煩你都可以答一答我啲觀眾好嘛？可以。咁啊，如果你哋自己有啲咩即係自己親身嘅即係一啲健康嘅問題想問咧，就將你嘅問題咧就 WhatsApp 嚟2516868，咁啊同時就要揾你，就好似今日 Desmond 咁咧，就係即係可以直接同醫生咧互動問清楚佢想知道嘅答案啦嚇。喜歡呢條片嘅請同我分享出去，就要健康蛋撳鐘仔同埋我哋嘅 Apps。今日唔該晒葉醫生，唔該晒蛋哥。